住邊度？奶奶係哦，個奶奶你知，個奶奶係。但係你都冇去威爾斯山過，你唔知佢。聽好多朋友喺威爾斯，即係你啲 friend 好多都係嘅。唔知喎，東區我就冇乜聽，因為呢頭多數係威爾斯山，呢頭啲飛機場。哇，幾清楚啊 B B。影張靚相先。我擘到好幾大，俾啲心跳啦呢度嚇。咁咧就聽一聽先啦。咁擺得咁靚個位，俾心跳啦，150下度，咁啊正常嘅。度一度個 size 啦，呢個頭仔咧。咁我哋度嗰個咧就左至右同埋前到後啦，咁白色嗰個就係個頭骨啦，咁樣度一度，就呢邊睇就細啲21周，不過睇落嚟呢個頭仔好似長少少，咁呢邊度就啱嘅23周，計出嚟就21周鬆啲，爭少少啦，不過都 OK 啦 ，accept 到啦，咁咧就呢個心啦。咁咧就肚腩啦，咁我哋度埋個肚腩個 size 啦，就係度個圓周啦，呢個肚腩啦，肚腩就22周，差唔多23周，腳仔啦，咁咪度埋腳仔就計到 size 啦，呢個腳仔啦。大髀嗰條骨嚟嘅，其實咁咪見到側邊嗰啲灰灰地色大髀嗰啲肉啦。咁就腳仔啊22周鬆啲啦，差唔多23周又係。咁計出嚟就500 gram 就1磅多啲，咁啊22周鬆啲，差唔多23斤，咁 size 就 OK 嘅。咁咧就睇下先，睇下咩睇先，俾咩我哋睇。見到塊面啦，咁呢個就個額頭啦，眼睛啦，個口仔擘大咗，見到條脷添，條脷伸咗少少出嚟，見到鼻哥窿啦，個口仔冇兔唇啦，咁咧就下巴都靚啦，下巴幾靚，咁咪肚腩啦，咁呢隻手仔啦。手仔另一隻手啦，呢隻右手啦，頭先嗰隻左手，咁咪見到啲手指仔。咁咧就呢兩隻腳啦，大髀啦。咁就睇下先，男仔女仔唔記得咗，睇唔到喎今日。次次都好似睇落佢係成係咯，佢特登擺隻手喺度。咩兩隻腳啦，兩隻腳腳踭啦，腳趾啦。咩膝頭哥？咁咧就擺隻腳喺度，神奇嘅佢。啱啱擺隻腳喺度，腳仔，兩隻腳，似女仔啦，女仔。係啦，女仔。個陰唇啊，見到係兩塊咁樣。咁咧就手仔，中意擺晒喺度嗰啲嘢。咁呢個心啦，咁咪個橫膈膜啦、膀胱啦，呢條臍帶啦，臍帶走出嚟嗰度啦，大致上都冇乜嘢啦。呢個心啦，睇下佢眼仔有冇眼仔碌碌。嗱呢個眼珠仔啦，透視咗入去啦，咁啊總之先伸少少脷出嚟，我中意幾多動作，個口唇，佢中意妹下個嘴，跟住另外嗰隻眼啦，另外嗰隻眼珠咧都見到，
即係我嘅意見就係、嗱，胎盤喺度啊嘛，係啊，你見到呢個 lock pad 啦，咁呢度係冇胎盤嘅，白色呢個係胎盤，一路掃落嚟呢度停咗，係咪？呢度冇咗，放大啲，嚟到呢度已經冇咗啦，呢度係子宮頸，咁我哋度下啦，呢度至到呢度4點幾 cm 就有距離。你成個子宮都係20 cm，所以係唔低嘅，即係我嘅意見。唔緊要啦，佢通常度咗你低，遲啲再照多次咁咪有得。係啊，咁咪仲好咯，賺多一次。咁啦，唔低呢度都冇晒啦，胎盤冇晒，係啊，胎盤低又麻煩。你都擔心佢咁樣。呢度冇啊，呢度成 part 都冇晒胎盤啊，嚟到呢度。哇，最奇怪，攞走隻腳俾我哋睇啊。係啦 ，OK 啊，唔怕。多動作係啦，咁 OK，咁就照出嚟就500幾 gram，就22週，咁就5月21號預產期，咁呢個唔使理啦，咁之前計咗啦預產期，係咪？嗱，抹咗佢嚇。睇唔睇要維他命葉酸啊嗰啲咁嘅？維他命有冇飲奶啊？